自己一個人攞車，我諗緊你哋會唔會收咗工㗎啦已經？收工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富山啊，呢個係噴咗個鈑金尾門嘅修復，跟住加咗段尾門嘅，按啲落嚟試試，好，跟住裝咗個我哋嗰個平衡杆，你叫底巴嗰個7件套，冇錯。其實裝7件都夠嘅，其實唔需要裝咁多件嗰啲，係呢個設備夠啲夠嘅，係因為再裝咧太過硬得滯。太硬，係就調裝7個都夠噶啦。呢個 link 啊話噴得非常之靚，係你自己諗嘅話。係冇錯。我開花咯，開花心動。係啊，睇翻再上嚟揾阿健哥，再揾健哥。跟住換咗下擺臂頭方向頭頭，加埋波箱油啦，同埋機油嗰啲都換晒啦。對於我哋今次嘅整車過程中有咩體驗咧？當然非常之滿意啦，跟住每一個步驟做到邊一個 part，邊一 part 你哋都會影翻相。係啊，你拍翻片俾我。係啊，等我放心可以繼續我嘅旅程，等你哋可以慢慢去轉動我。係冇錯。非常之。因為我哋車行咧要主張個要透明，我換咗乜嘢我要同你講，整咗乜嘢同你講，會報每個進度俾你，令到你清楚你架車嘅情況同埋幾時可以攞車。冇錯，係非常滿意你嘅服務。好，多謝晒，多謝健哥，多謝富山。